最緊要係呢個景啊！如果啲伊拉克啊、美國啊唔射啲導彈過嚟，都係唔會改變嘅啦。呢啲係無法改變。啲村屋，包括啲別墅，包括對面啲遠洋城嗰啲，就係你永久嘅景觀視野。呢啲先係最值錢嘅。Hello， 大家好，我係世紀21阿餅啊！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城區東區綠肺公園紫馬嶺公園嘅東門嘅大門口呢邊啦，又為大家帶嚟一啲靚嘅屋苑啊！咁樣大家應該之前有碌過我嘅影片，我係拍過紫馬嶺公園隔離嘅御龍軍府，就係我正前方啦。咁咧有好多香港嘅朋友話：阿餅啊，都靚嘅，不過無配自己裝，手尾有啲長喎。有冇啲現成大裝修、新框框嘅價位都有咁上下性價比㗎？咁啊肯定有啦。之前御龍嘅嗰條片咧都簡單講咗一下，就係御龍隔離嘅紫嶺國際啦。咁啊紫嶺國際咧，佢其實咧分好多期㗎啦，一共有4期。咁咧我哋喺航拍嗰度見到啦，一期咧就靠近路邊㗎啦。14、15年嗰陣時咧就已經係交樓。2期咧主要係商業為主，有我哋啲公寓啦，同埋商業別墅。咁3期嘅話咧，19年嗰陣時咧就已經係賣晒㗎啦。咁呢個樓齡嘅話，到而家大概都有成7年到8年啦。咁最新嗰期嘅話咧，就係紫嶺天璽，你可以見到啦，佢嘅密度咧係非常之低嘅話，直接高層啊，正望紫馬嶺公園啊。所以咧，今期嘅主角就係我哋嘅紫嶺天璽，121方嘅南向望紫馬嶺公園嘅4房單位。咁啦，而家我就喺紫嶺天璽嘅樓下，紫馬嶺東門嘅呢個位置。咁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個位置直接就可以見到天璽嘅呢個位置，非常之近嘅。平時嘅話咧，食完飯咧行落嚟呢度散步去公園咧，就係紫馬嶺公園，就係你嘅後花園啦。咁咧喺公園嘅行出去呢條馬路咧，就係連通博愛路同埋中山路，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可以見到啦，正對咧就係我哋嘅御龍軍府，嗰邊後邊少少就係1期紫嶺嘅。而且咧呢個位置啊，都係大家所熟知嘅 Coco City 商圈。咁呢個位置行過去 Coco City 嘅話，係稍為遠咗啲，大概15到20分鐘。但係嘅話咧，搭車就係5分鐘。所以我哋呢邊嘅話咧，係近 Coco City 商圈，落樓各項嘅食肆全部齊全，仲係我哋紫馬嶺公園中山東區綠肺嘅後花園。好啦，事不宜遲，咁我哋進入小區嗰度講解下呢個屋苑嘅情況啦。好啦，咁而家我哋就行到嚟小區啦，咁可以見到成個小區嘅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啊！佢呢個屋苑嘅設計咧，就有啲類似華雄景業圈咁嘅設計啊，6棟嘅一個洋房同埋底下別墅嘅組合，所以成個樓盤嘅一個容積率係非常之低，行到入嚟咧嘅空間感係非常舒服，而且咧我哋呢邊咧就直接可以望到天翼 Coco City 啦。咁咧我哋呢邊行過去 Coco City 咧，大概係15分鐘就 OK 啦。所以咧，我哋呢個商圈係非常之近，嗰邊咧返香港咧都非常之多嘅班次。OK， 我哋再行入到呢個小區嘅入邊，咁一入門口咧，咁水景咧就已經係開住噶啦。我哋知啦，好多而家小區啲水景咧係冇開過噶，交咗樓之後嘅話咧就一日未開過。咁紫嶺天璽咧22年交樓到而家嘅話咧，一直喺度開緊，咁證明咧佢啲物業咧係唔差呢啲咁嘅水錢噶。OK， 咁成個一個園林嘅一個格局，你可以見到啦，一共係6棟嘅高層加中間嘅一個別墅嘅組合，非常之低嘅容積率，係好舒服嘅行過嚟一個小區。咁咧小區自己嘅配套設施咧，佢係有泳池啦，同埋每棟樓下嘅架空層啦，都係有啲咩乒乓波台啊、兒童遊玩嘅區域嚟㗎。相對嚟講，都係比較簡單嘅一個設施，因為主要我哋呢個東區嘅位置咧，佢係賣佢個地段資源，唔係一個小區嘅自身設施嘅。咁包括得啱先所講嘅一個紫馬嶺公園，我哋咁樣行出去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後花園，係生活非常之寫意同埋輕鬆嘅。其他屋苑佢係俾唔到你呢種東區嘅頂級配套俾你嘅。好啦，咁而家我哋準備上去嗰個呢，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一座啦，121方
南向4房2廁，直接望我哋嘅紫馬嶺公園，視野非常之開闊㗎。而且咧，嗰個業主咧係一下買2間，2間可以打通㗎，一間就120，兩間就240啊！咁咧睇翻你自己嘅喜好選擇啦。電梯咧上到嚟咧2梯4伙，咁我哋呢一個房門入去咧係有2伙嘅，咁咧就係我哋呢個中間樓層120方南向4房。咁咧入到嚟呢個位置咧，隔離有伙，咁可能有啲人會介意啦，嚟得比較近少少啊！咁咧一入到嚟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啦。呢啲櫃咧全部都係當時候嘅交標，因為點解咧？當時賣到2萬蚊左右，係豪宅嚟嘅喺東區。咁呢啲磚啊、門啊、密碼鎖啊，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再嚟到就係我哋南向嘅一個視野啦，咁而家咧係朝早10點鐘出頭啦，成個採光同埋陽光通風係非常之好嘅。可以睇下呢個視野啦，左手邊就係我哋南向嘅五季33物同埋遠洋城板塊，遠洋大順商圈就係喺對面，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紫馬嶺公園中山嘅綠肺啦，可以見到啦。樓下嗰個紅色嘅位置就係紫嶺小學，咁而家我哋企喺陽台咧，都可以聽到一啲小朋友返學嘅操場嘅一啲叫做活動嘅聲音嘅。咁樓下咧，你可以見到咧，就係紫嶺天璽嘅跌碎嚟啦。咁咧呢啲咁嘅產品咧，大概就300零萬間嘅啫。咁我哋呢一間嘅話咧，業主而家嘅價位嘅話咧，就係188萬。咁樣睇翻成個格局啦，呢啲吊頂同埋我哋嘅一個冷氣機位，全部都係當時嘅交樓標準。呢啲咧係喐都未喐過嘅。再睇翻我哋嘅廚房。我哋嘅廚房咧係一個 U 型嘅設計，咁呢度咧擺一個90公分嘅雙開門嘅雪櫃位咧，完全都係夠嘅。咁當時都係呢種交樓標準啦，完全都未喐過。水槽啊喺度炒、切、洗咁咧就係3個功能區係分開冇問題嘅。成個廚房咧非常之明亮又有窗，同埋呢個生活陽台咧，到時咧你可以封翻佢，擺一個上落嘅一個洗空一體機喺嗰度晾衫。喺度洗衫都冇問題嘅，成個廚房個位都係比較闊綽啲嘅。咁再嚟到我哋我呢個房間嘅位置啦，咁入邊咧係有4間房嘅公廁啊，全部都已經齊全晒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南向嘅一個次臥啊。咁呢個房間咧都係比較闊綽嘅。咁咧對面嗰間咧房仔咧就稍為細啲㗎啦。咁留個窗口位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紫馬嶺公園啦，個公園。跟住咧就係主人房個區域啦。呢邊正望成個紫馬嶺公園呢個景咧就非常之開闊㗎啦。咁我建議咧，你呢間屋嘅話，你就攞嚟做衣帽間或者功能房。到時呢個主人房個區域，你呢度起一埲牆，開個門。開喺呢度，呢度係你嘅衣帽間，跟住呢度先係你嘅主人房區域。洗手間又夠大，而且佢交樓標準，仲幫你冚埋個衣櫃、冷氣機位全部齊晒，吊頂燈位全部幫你 set 好晒。咁當時的確係算比較高嘅交樓標準啦。嗱，最緊要係呢個景啊！如果啲伊拉克啊、美國啊唔射啲導彈過嚟，都係唔會改變嘅啦。呢啲係無法改變，啲村屋包括啲別墅，包括對面啲遠洋城嗰啲，就係你永久嘅景觀視野，呢啲先係最值錢嘅。咁我都相信好多香港嘅朋友咧，一直有關注呢個紫嶺嘅板塊嘅，但係咧佢一直以嚟個價位咧，佢唔算平，即係如果你攞住100萬出頭咁咧，個預算其實喺呢度揀唔到嘅，最少都要150萬左右嘅3房，或者呢一種200萬左右嘅4房。咁咧，紫嶺天璽你可以見到咧，佢係成個4個期之中密度最低、樓齡最新嘅，全部都係望翻呢個紫馬嶺嘅一個方向噶。所以咧，呢個120嘅4房咧，188萬都係目前同戶型係最靚噶啦。咁咧，我都同業主傾過佢嘅心理底價，咁咧佢預計可能都係180萬鬆啲。咁當然啦，
除咗呢個120，佢仲有另外一個戶型136方嘅南北通透嘅4房。咁咧矮樓層，大概係3樓咁嘅位置。咁你可以見到呢個視頻咧望出去嘅話咧，佢就唔係話特別高，但係都係無遮擋嘅，係200萬左右就可以搞掂啦。所以咧呢個間隔118同埋136南北通透嘅4房多20萬，矮樓層視野就冇咁開闊嘅。你會點揀呢？當然啦，136方嘅，因為業主咧而家喺度住緊，今日咧我就唔方便上去拍啦。大家可以睇睇視頻，如果有需要嘅，我都可以直接 send 嘅視頻資料發俾你參考。咁啊，亦都會有香港朋友話只需要3房就得咯。咁呢邊嘅3房咧，主要就係三期嗰邊嘅114方嘅南向3房咧，總價嘅價位都要去到140幾到150幾。所以咧，你想去到呢個紫嶺板塊，又想近 Coco City 生活方便，又要望咁靚嘅視野，紫馬嶺公園仲係你嘅後花園，你嘅預期嘅成本一定要有150個左右先過嚟呢個板塊睇。好啦，咁我哋簡單咁總結一下啦。咁而家目前紫嶺呢個板塊呢，咁啊小區相當之舒服啦。咁呢房源嘅話呢，如果你係150萬左右呢，你可以買到3期嘅114方嘅南向3房2廁。咁如果你去到180萬左右，咁就可以買到最新呢期，就係我而家所在嘅天璽。咁密度好低，直接望紫馬嶺公園嘅，咁就係你嘅後花園。喺 Coco City 嘅商圈樓下所有食肆都係齊全，返香港又方便，喺中山嘅東區市中心嘅位置。121嘅南向4房同埋136嘅南北通透嘅4房房源。所以近期如果你喺中山城區揾一啲低密度嘅一個屋苑，又離商圈近，又返香港方便，咁呢個紫嶺天璽呢個屋苑一定要過嚟睇㗎啦。咁咧啱先所講嘅山嘅屋苑，豐儉由人，按照自己嘅預算過嚟去匹配。所以咧近期如果想過嚟中山東區呢度揀樓嘅話咧，呢個屋苑有興趣，可以 WhatsApp 或者 WeChat 阿餅1對1同你分析匹配一下你嘅情況。除咗呢個樓盤，有冇更優嘅選擇？今期影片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